大家好，我係原因啦。咁我而家係會去食晚餐，咁我係會去搭地鐵嘅。咁我而家係會去地鐵區啦，地鐵區而家係為啦搭八達通啦。我八達通係水怪啦，咁呢個係水怪嚟嘅，水怪對住呢個係啦，睇咩？咁我而家都八達通啦，走咯！我而家去喺地鐵度搭落電梯啦。好長啊個電梯，你覺唔覺我會落緊去咧？係咁上落去咧，因為就係電梯好長啊！唉，咁我哋而家去睇個地喺呢度。咁啊，而家我個 YouTube channel 係2點啦，咁我而家喺地鐵嘅，我戴咗啲假髮嘅，因為我今日去利東城。